仲有喺我身上留印記整咖喱雞咯。跟住返工俾人見到，跟住啲同事就話咖喱雞咁樣，我覺得有啲尷尬嘅。但係佢技術好好嘅，佢識得帶住我，同埋會幫我分析咯，好似你咁。跟住後尾咧，最嬲嘅係咩啊？佢話咧要我努力去爭取佢，跟住佢先會為我留低，因為佢想保護我。跟住佢話嗰陣時唔應該俾機會我，唔應該出手，因為嗰陣時同前男友，咁前男友係 M 底嘅，跟住佢就話人哋嘅女王喺度幫人生仔咁樣，咁樣去危落，即係好唔尊重嗰個第一個男朋友啦，咁樣咯。跟住後尾嗰陣時又係我就係生日啊嘛，跟住之後佢話我嗰陣時同佢講話想去長洲，跟住佢就話復合再去長洲咁樣，跟住之後我就算啦，我就覺得跟住。因為我唔想再咁驚啊，成日都唔知驚佢會唔會突然間嬲，同埋又唔知自己會唔會突然間講錯嘢令佢嬲，所以就我覺得就算咯，無謂咯。跟住佢話佢想喺身邊教我，或者喺身邊同我相處耐啲，因為佢可能有啲功課壓力嗰啲，有啲緊張，大家都，所以佢話想俾啲空間再試下相處喎。然後佢話佢 feel 到我唔中意佢，跟住我話我覺得你唔中意我，你覺得我唔合適咯。跟住佢話如果唔合適，點會選擇同我一齊喎？跟住後尾真係亂咗啦，即係隔咗成年㗎啦，舊年。跟住我亂咗，開始有病亂咗。跟住我話去天水圍揾佢，跟住之後我叫佢過嚟屯門接我啦。我話我好耐都冇瞓過覺，或者冇沖涼嗰啲，翻唔到屋企。跟住我叫佢嚟接我，跟住佢問我依家喺邊，我叫佢唔好蝦我，或者對我好啲。跟住之後佢話佢有女朋友，唔可以再嚟揾我或者接我啦。但係佢仲白緊我點解會咁樣，跟住我都同佢講，同埋嗰時亂咗，咁我阿爸都有同佢講過嘢嘅，因為嗰陣時我亂咗，我話同佢結咗婚生咗仔，跟住越講越誇張嘅，跟住我又唔知我斷晒片啦，跟住我又唔知我係咪真係有結婚定有生仔嗰啲，完全唔知自己咩事。跟住醫生我第一次見我就已經用粗口鬧爆佢，同埋話屋企人亂，即係好假啊，成個世界係假，屋企人好差啊，仆街嚟嘅咁樣。跟住之後我出唔到院，跟住我就諗住揾醫生幫我澄清翻個事實係乜嘢，跟住俾咗佢嘅電話俾醫生幫我問。跟住之後佢都話係以前嘅事啦，依家有新女朋友唔可以接我，跟住去到後尾我出院啦，咁我想揾佢嘅，因為我再係唔甘心，我再係中意佢。跟住我唔甘心啦，我就想知佢係咪因為病唔要我，定係因為我有啲乜嘢唔要我啦？跟住我揾咗個共同朋友同佢講嘢，跟住約佢出嚟嘅諗住，跟住佢話佢有女朋友要保護佢女朋友，但係佢女朋友都知道我呢個情況嘅。跟住之後有同佢講過嘅，跟住之後佢就話唔出啦，佢話驚 hurt 到我，但係佢總之唔中意我啦，要決絕啲，所以就同我朋友講咯，跟住搏埋我同我朋友，跟住佢話我再需要佢連 IG 都搏埋，咁嗰陣時我真係咁同佢講嘢嘅，跟住之後搏埋咯，咁依家釋懷咗啦，跟住我個朋友就話佢係 pair 嚟咯，總之佢有個新嘅女，佢就會唔要舊嗰個噶啦，係佢同我都唔適合一齊嘅人咯。同埋我唔中意嘅係點解開房同埋 condom 錢都要我俾錢，同埋佢淨係俾咗情趣內衣咯。跟住之後就係每次做嘅時候，佢都
會好大力咁樣捏我胸，或者係總之想自己爽啦。跟住做完佢都冇拖或者攬定咩嘅，佢就淨係話我包住佢好緊好實。跟住同埋會話我做得好好，做得好乖，跟住摸我頭，跟住成日話我屈任娃咯佢，跟住話要蝦我，跟住叫我做佢嘅白兔仔，同埋佢就好強調個處嘅，即係佢話個個女仔嘅處都係俾咗佢，咁跟住我朋友就話其實佢難聽啲講就係阿蝦條咯，跟住我嗰陣時就覺得好叻咩咁樣，即係我覺得。啲女仔嘅處俾咗你，即係唯獨我唔係啦，咁所以佢好強調我嘅處都係俾咗佢咯。但食咗可以無套玩咯，唔使驚咯。有套就可以試下先咯，我哋遲啲再食咯。因為我個 friend 佢就即係有玩交友 app，有約炮，同埋去做 part time girlfriend 啦而家。跟住之後，佢有食藥嘅嗰陣時，佢諗住叫我買喺旺角家計會嗰度買平啲，但係好似佢未夠年齡定唔知點樣，跟住之後買唔到，跟住後尾佢都唔知喺邊度買到，我問下佢先。佢咁包皮包住咧，好污糟嘅，好多細菌嘅，因為佢洗唔到裏邊啊嘛。哇！你諗下嗰種細菌幾犀利，好彩你個口冇中招啫，如果唔係真係大鑊啊。買咗梗係帶埋去啦，係咪先？梗係教你用啦，俾你帶翻去。你有咩有需要嗰時，我唔喺你身邊，你都可以震一震啊嘛，爽一爽。咁你咪唔會諗住想揾其他男人咯，係咪先？呢個係一個好方法嚟嘅，對你對我都好。咁你快啲脱啦，脱完毛咁樣買埋粒震蛋，老公睇下到時咁樣攞啲電池，我呢度有電，攞埋嚿電過去，今晚可以同你震一震你個入西。我諗啊，如果震啊，我諗你一震就噴水，我諗你有好大機會，你都會明咩叫舒服噶啦，爽到你真係頂唔順。我呢個想提一提你 WhatsApp 咧嗰啲對話咧，我咧會定期鏟嘅，你都定期鏟咗，因為始終咧。我哋講嗰啲比較鹹濕少少咧，因為唔覺意咧俾人睇到或者總之泄露咗咧，都唔係咁好，我覺得。我咧就慣咗，每日都會清除嗰啲嘅，因為我同你講完啲不雅嘅內容，因為我電話咧成日擺我個辦公室裏邊嘅，咁有時咧可能冇鎖機冇剩咧，啲同事又驚我啲同事睇到啊剩咧，所以我每日都會 delete 咗佢，費事煩，唉，因為費事擔驚受怕，一俾人 po 上網又好煩。今日如果今日唔使買住咧嗰個震蛋，你睇下下次先啦，下次你下個禮拜放假你先再買啦。今日而家買咗冇用，你而家都用唔着。